Hello，我聽下啲聲先，唔可以咁大聲。OK，唔用咪呢，又有噪音，嗰啲空氣聲，因為呢度好靜。咁先 check 咗輪。Candy 你好啊，你好啊。OK，睇下點先。夾住咁樣。大家好啊！搞咗一輪。我話俾大家聽，我搞乜嘢？因為我啲朋友，如果佢哋係唔明白嘅呢，佢哋就會用兩個字，就話奄尖。如果明白嘅呢，有要求嘅呢，就係希望盡善盡美啊嘛。睇睇先嚇，聽到聲嚇。Candy 你好啊。嗱，開場白，我自己呢就睇唔到自己嘅，因為我係用調轉個鏡頭，所以呢我要用第二部機嚟睇翻。咁調轉個鏡頭係咩意思呢？就係好似人哋影你咁樣啦。唔好聽住。因為 YouTube 咧到而家佢都係解決唔到。如果你做直播，佢係會有個鏡面效果嘅。你用前邊鏡頭咧，你啲左手變咗右手。嗱，而家咧我用翻調轉，咁變咗咧係好似人哋影我咁樣，我係睇唔到自己嘅。嗱，呢隻我係左手，你哋見到咧呢隻都係左手，就唔會變咗右手。同埋啲字咧就唔會左右調轉。大家如果留意而家啲人做直播咧，佢背景咧，譬如有個招牌啊，有個名咧，你係讀唔到嘅，因為調轉嘅。即係譬如英文LOVE love，你哋會見到咧係 LOVEVOL 嚇，所以係冇意思嘅。咁變咗咧，睇睇先嚇。OK，咁我呢個咧就係阿 K 姐瑞士屋企。咁我就未試過喺個廳度做直播嘅，因為即係自己有屋企人啊嘛，唔想騷擾佢哋。但係而家咧，今次阿 K 姐翻咗嚟咧，係我一個人，我一個人住，咁變咗咧，我就可以周圍揾一笪地方係可以做直播。咁通常咧，我就好中意喺街度做直播嘅。咁因為瑞士風景好靚啊嘛，但係咧就好麻煩。咁我呢個咧就係我瑞士屋企個露台，大家見到啦。如果你睇我 YouTube 啊或者 Facebook，我嗰個banner 咧都係呢一個風景。咁正話咧就落一場大雨，陰陰天。咁而家咧就係好好天啦。咁可能咧陣間都會有彩虹嘅，睇下點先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，如果我俾大家見到我呢個露台嘅靚風景嚇，無敵嘅湖光山色，我咧個面就會黑嘅，因為後邊光嘛，我會黑。咁變咗咧，我就要打燈。我打燈咧就打咗兩隻燈，因為呢邊咧啲光會入嚟，變我呢邊面咧就光啲，呢邊面咧就黑啲。咁我咧就要打兩支燈射住我自己。咁如果我企喺度咧，就會好攰噶嘛。咁我咧就攞張吧台嘅高凳。咁高凳坐喺度咧，咁我啲嘢擺喺邊咧，
咁我咧就攞咗個大嘅另外一張高嘅架擺嘢，咁咪飲嘢啦。咁又要拖電啦，因為嗰兩盞射燈、嗰兩盞 LED 燈都好食電嘅，真做下直播冇電，咁咪要駁線，所以咁啊跟住正話又試一試個位，因為我而家係用後邊鏡頭啊嘛，我唔知個鏡頭係點樣嘅，咁我又要試下個高度啊、低啊，咁啊左啊右啊，咁啊搞一輪嚇，睇下先，我聽下自己。即係會希望唔會斷啦，因為呢度有 WiFi 喺屋企嚇，唔好意思，我再聽一聽自己，正話講一輪，會唔會冇嘢冇嘢聲？睇下先。OK，好彩冇事啊！咁我而家就攞住第二部機嘅嚇，攞住第二部機睇下個鏡頭 OK 嘅嚇睇下。OK，咁我正話咧就試下屋企咁靜，唔使用咪啦，係咪？咁我咧就好傳統嘅，就用有線咪你知。咁我以前咧都試過，你知買啲無線咪幾千蚊嘅好靚嘅無線咪，但係咧無線咪咧俾我咧就唔係咁好啦，因為佢會扯電。個手機咧，第一佢要有個receiver，咁啊又多嚿嘢綁喺手機度喎，咁變咗咧又要扯電喎，咁變咗可能咧佢嗰個 Bluetooth 咧又會斷喎，咁啊唔穩定。最正最好咧都係原始嘅方法嚇，用翻條有線咪。咁我諗住咧屋企咁靜，唔使用咪啦，係咪？啊點知唔係喎，靜得滯咧，嗰啲空氣聲啊，啲空氣聲咧好嘈，咁都係要用翻條有線咪。咁變咗啲聲咧就集中收音嚇。我再睇睇先，聽聽自己。我睇睇啊 ，OK， 睇下，又係有18個朋友仔入咗嚟啦嚇。咁大家好啊！星期日香港時間睇先，呢度瑞士時間係4點鐘，就係香港時間係10點鐘。我哋瑞士係慢你6個鐘嘅，香港係快6個鐘。咁變咗我啲朋友咧，佢揾我咧。唔係啊！我揾啲香港朋友咧就半夜三更啦，因為香港時間半夜三更深夜咧，我先至係晏晝5點6點，所以咧就有少少麻煩。啊 Candy Wong 你好啊，大家好啊，係啊，香港好熱啊，所以我要真係要避暑啊，走翻嚟瑞士。咁啊，開心見到你啊嚇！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係友哥嚇。背燈啊，係啊，LED 燈咯，喺前邊打住塊面。我就係喺蘇黎世，大家見到咧呢一個咧係蘇黎世湖，呢個係蘇黎世湖。咁啊 Key 姐咧就住喺唔係市中心，係市中心就係火車大站啦。咁落下邊左右，咁我咧就係喺湖嘅呢一邊，對面咧就叫 Gold Coast。Gold Coast 咧點解咧？嗰啲瑞士人咧，啲外國人好中意住對面嘅 Gold Coast。咁因為太陽西斜咧，就會向西啊。咁變咗佢哋咧晏晝就好熱嘅，好猛太陽嘅，佢哋中意。咁我哋中國人唔中意西斜噶嘛，我就喺東邊呢一邊。咁就喺個湖邊啦，湖邊山丘上邊少少。咁我如果我行落下邊咧，行係咁落20分鐘啦，就落到去湖邊啦。咁如果搭巴士咧，
就係3個站，5分鐘就搞掂啦。我呢度喺蘇黎世，唔喺勒萊亞。係啊，菲力你好啊。嗱，今日咧就係唔好咁大聲嘅嚇，好衰啊！唔用咪咧，唔用咪咧就喳喳聲。我正話試咗噶啦，我試一輪噶啦。用咪咧就集中啲，但係用咪咧呢度咧我就唔可以咁大聲，要細聲啲。飲少少水先，幾好啊！我呢度有張喺屋企做直播，好好。我呢個咧係西柚汁，就溝礦泉水1:1，溝稀啲，唔好唔甜。咁今日咧就係星期日啦，7月27號，瑞士時間晏晝4點鐘。咁香港咧就係星期日半夜10點幾啦。咁天氣咧，瑞士嘅夏天咧，我翻咗嚟睇先，我7月11號翻嚟，咁頭尾都成2個禮拜㗎啦。咁唔係好熱，21度、22度，朝早咧13、14度，晏晝咧就21、22度，咁夜晚又13、14度，所以咧就非常之好，濕度咧就係60幾、70幾，就啱晒我啦。仲有一樣嘢，冇乜蚊，呢度冇蚊麻，仲未有蚊咬我，未有蚊。咁喺香港咧，我就聽新聞咧就話好多蚊咯，好似喺大陸唔知順德啊定東莞啊，佢有一隻唔知咩蚊，我都唔識聽啦。咁就即係變咗香港咧，我好慘嘅，我出街咧做晒好多防蚊措施出街嘅，因為啲蚊一定咬我嘅。咁翻嚟瑞士咧，可能我少出街啦，咁就到而家未有蚊咬我。你嘅心心喺瑞士啊？你嘅心心喺瑞士係你嘅心心喺瑞士住定係做嘢？住邊頭啊？住邊個地方啊？你講俾我聽啊，或者我會知道咧。會唔會喺德語區？呢度係蘇黎世。蘇黎世咧係講德文嘅，叫德語區。咁唔係好清楚嘅朋友，我講少少啦。咁瑞士咧就係一個好細嘅國家，喺歐洲中部嘅，就俾4、5個國家圍住，好似5個啊。德國、法國、奧地利、意大利，同埋一個好細嘅國家叫做Liechtenstein，列支敦士頓。咁啊喺內陸國家嚟嘅，內陸國家就冇海嘅，就係得湖嘅啫，同埋山。咁佢就係講4種語言嘅。瑞士好多人咧都唔係好知道，瑞士係冇瑞士話㗎。大家要清楚，瑞士係冇瑞士話㗎，係冇瑞士話㗎。俗親添，講嘢急得滯。咁如果啲人同你講話瑞士有瑞士話咧，佢根本就係班門弄斧咯，係唔知咯。咁瑞士係講主要係3種語言，咁第4種咧係山區話，就得5、6千人講嘅啫，好似5、6千人講，冇人講噶啦。咁睇下你住邊度啦。我呢度咧就住蘇黎世，蘇黎世咧就近德國、近奧地利，所以咧就講德文。咁佢講德文咧又有 Swiss German 嘅瑞士德文、瑞士德文同埋德文。咁英文就係 German、Swiss German， 德文咧就係 Deutsch、Schweizerdeutsch。咁就係好似普通話同廣東話咁嘅原理啦。寫咧就寫德文，嗰啲人睇住德文咧就講 Swiss German， 講瑞士德文。咁瑞士德文咧係一個方言，係 dialect 嚟嘅。咁佢 dialect 嚟講咧都有好多口音嘅喎。咁我咧就係住喺德語區啦，蘇黎世啦，咁就係講德文。咁我係講德文嘅，但係嗰啲人講瑞士德文咧，我係聽得明，咁我都會講到嘅。咁如果住喺南部咧，近意大利區咧，就係講 Italian 意大利話，咁就係純正意大利話啦。咁住喺呢一邊近法國嘅咧，就係講 French， 講法文。咁大家好出名啦，日內瓦 Geneva 咧就講法文嘅。咁德語區咧就係蘇黎世啦、巴塞爾啊。大家如果跟旅行團嚟去留心路上咧都係講德文嘅。咁意大利區咧就冇乜經濟活動嘅，係
度假，瑞士人同埋德國、奧地利嗰啲歐洲啲有錢人就會去瑞士、意大利區嗰度度假。咁嗰邊咧就係旅遊勝地度假嘅，因為佢係長年一年四季咧都係夏天嚟㗎，好靚㗎。咁就係講 Italian 嘅。你個係啊，法文、德文仲有意大利文，但係意大利文咧就係冇乜經濟活動咯，所以就唔係好流行咯。咁變咗瑞士人咧好多時咧係都講3種語言嘅。咁英文就好容易咧，英文個個都識講㗎啦。雖然學校冇教嘅，學校冇教嘅。我嗰陣時30年前嚟嗰陣時咧，小學咧就冇英文堂嘅，而家我就唔知啦。咁但係而家啲細路仔咧睇 internet 啊、睇電腦啊、睇電視啊，英文就好容易。佢哋咧用英文係好容易上，好容易學到嘅，因為佢哋有個底啊嘛。咁通常咧，佢哋如果係喺蘇黎世德語區咧，佢哋係主修德文啦，就第二語言咧，佢哋通常咧就係修法文。調翻轉咧喺法語區，佢哋主修就係法文，第二修咧就修德文咁樣嘅。所以呢度啲人講2-3種語言㗎。嗱，翻咗嚟瑞士10幾日，咁我就冇乜點拍片，因為咧好懶，好懶，同埋咧瑞士咧冇乜嘢拍嘅，唔同香港，香港可以去聽歌啊，去演唱會啊，出街行啊，好多嘢拍。瑞士咧就風景，咁我又唔係拍風景片。咁如果大家想睇瑞士風景嘅，你上 internet 大把人拍瑞士嘅風景片，好靚嘅，好專業嘅。咁我又冇。咁如果我去街食飯咧，嗱，如果去食飯咧，我又唔係好想拍。第一，如果我去餐廳食飯咧，如果拍片咧，你係食唔到嘢㗎嚇，因為如果你拍片你係食唔到嘢嘅，咁變咗你就唔會好享受你嗰個晚餐啊、午餐咯。同埋咧又要避忌喎，嗰啲人咧就唔中意你咁即係攞住個手機嚟拍咯。我經已用個手機，唔係用相機啊。但係好似做賊咁樣偷偷地咁樣，我又唔係好想。咁變咗咧就少拍片啦。咁我又冇乜點出街。咁我翻咗嚟2個禮拜咧，我就經已個時差咧就非常之好啦。1個禮拜到啦，唔使1個禮拜啊，今次就搞掂咗個時差，咁啊即刻去球場度打波。大家咧就不妨睇我個 Facebook，我個 Facebook 咧瑞士 Kit 姐嘅 Facebook，咁我就打波咧，我一定係擺啲相出嚟嘅。咁我打波啲衫咧就好靚嘅，出晒名㗎啦。我啲波衫咧好鮮豔嘅，好靚嘅。咁我平時咧就好少行街買衫嘅，但係打波啲衫咧我就好執着嘅嚇，襯到靚一靚嘅，同埋係有牌子嘅嚇，唔係平嘅嚟嘅。咁通常啲波衫著1次2次咁樣，又收埋佢，又着新嘅咁樣，不停咁賣。咁啊通常係上網買咯，上網咧我就通常去美國啊，去英國，通常喺美國買嘅，咁寄過嚟。咁我上網買衫又冇問題嘅喎。通常我就買大少少嚇，買大少少。咁譬如佢係4碼啦，即係美國嗰啲叫4碼啦，即係等於香港中碼36咁啦。我就買5碼或者6碼嚇，買大1-2個碼。咁我識改嘛，我有衣車我識改，咁我就改翻細啲。咁如果肥咗啊，都攬大咗，我又放翻佢出嚟，咁啊可以着翻嚇。咁嗱正話咧就落咗場雨啊，落咗場雨咧我就死啦，點算咧？咁變咗咧個天黑黑啊！而家突然之間咧又好天喎，非常之好天。我聽一聽先，我聽一聽自己把聲，成日都要睇住自己把聲，因為我驚佢突然之間咧有雜音啊！Kit 姐一個人喺呢度瑞士屋企啊嚇，有冇人過嚟瑞士玩啊嚇？你啲可以過嚟瑞士玩噶喎，睇下先。得啦，把聲 OK， 把聲 OK 嚇，係真
有冇人有興趣過嚟瑞士玩啊？嚇，我住呢度，如果係熟朋友嘅成嘅，我啲朋友可以過嚟呢度，可以住我屋企啊！我屋企有4間房，有4間睡房，好大㗎，同埋都好方便㗎。咁而家瑞士天氣非常之好咯，啊，機票萬零蚊到啦。喺香港嚟瑞士嘅機票咧，而家咧係旺季嘅，因為係暑假。咁暑假係旺季啊，所以有少少麻煩。嗱，我想分享下我翻嚟瑞士之前，我翻嚟瑞士之前咧，7月嗰陣時咧就有一日咧就好經典嘅。咁其實我就寫低咗，我好想話俾大家聽嘅喺直播嗰陣時。咁但係等到今日啦，終於有機會啦，好經典啊！嗰日就係我翻嚟瑞士之前嗰禮拜7月3號就跟啲波友北上自駕遊，就去打高爾夫。咁就自駕遊咧，咁我就有個朋友就一個車4個，佢7人車一個車4個。咁朝早就去咗過關，去咗皇崗。去咗皇崗咧，我哋皇崗咧都有間鋪頭咧，我哋就全球包嘅。而家講翻嗰日發生咩事啊？全球包，咁啊去攞球包，攞完之後咧就趕住上車咯。咁我個朋友個波一架車又泊咗喺路邊，咁我就諗住喺路邊喺行人路邊開門上車啦。咁我波一話：你唔好喺呢度上車，你喺馬路嗰度上車。咁我就兜過個車後邊，咁啊向馬路嗰個車門啦。咁佢一架7人車咧就好高下嘅，咁好高下咧，我就驚自己嘅平衡力，即係要好小心啊嘛！而家咁樣，咁我就掹住個窗後，我係坐後座嚇，掹住嗰個窗邊就上車。我一掹住，咁前邊司機位隔離咧，我個球友咧，佢又係同時間上車。佢一上車咧，佢就嘭個車門啦，一嘭個車門，我掹住個窗邊，佢一嘭個車門咧，就我隻手咧就夾住咗啦，我就唔識痛啊！我嗌咁啊，咗2次喎，我諗都等咗成3-4秒啊！佢哋嗰啲人咧先至知道佢個車門夾咗我隻手，咁啊開翻個車門，我隻手咧係喺呢一個位，呢個位夾，我咁樣掹住，喺呢一個位夾咗呢3嚿骨，哇！痛啦，開始痛啦，咁樣就開車啦，開車去佛山中山溫泉高爾夫，咁啊路程係個半鐘頭，咁我咧就坐喺後邊咗，我就痛啦。咁我前邊嗰個波友咧，佢都唔好意思，佢上車佢就即刻閂門，因為我趕時間，佢冇睇到我係夾即借力個窗邊，咁樣佢架7人車咧，原來佢喺入邊咧就有個扣俾我，即係佢有個手扣俾你啲人扶住嘅，我睇唔到嘛，佢喺入邊，同埋我未係坐過佢架車，咁就係千鈞一刻咧，我隻手借力，佢就閂門，咁樣我就係咁樣坐喺度，我就用睇下先，我就用呢一個位，就係咁捽，係咁捽壓，係咁捽，咁佢哋中途咧就去油站度加油，咁啊油站加油咧就想買啲冰敷，咁我波友話冰敷冇用，我話有用㗎，冰敷係有用嘅，咁啊冇冰咯喎，就買一罐王老吉嘅涼茶嗰啲鋁罐嘅俾我凍嘅，咁我就攞住個王老吉嗰個鋁罐咧就喺度壓到咧唔凍為止，咁跟住我就不停咁樣咧。揾個大髀墊住隻手，然後係咁捽散佢，咁但係最緊要咧，我當時咧，我啲4隻手，我呢5隻手指仲喐到啊，因為嗰日係最後嘅一場打波，我唔想咧冇波打，你知好失望噶嘛。咁好彩仲喐到，但係痛，咁我咧就心諗啦，哎呀好彩佢道門咧唔係夾到我手指，如果夾到我呢個手指咧就斷㗎啦。佢係夾到呢一個位，咁呢個位咧就可能有啲肉咧頂住。如果夾到呢一度咧，或者係1-2隻手指，我啲手指就斷㗎啦。
咁啊個半鐘頭喺個車程度不停咁呃，不停咁呃。嗰日打到波，咁第二日咧就少少痛，第三日咧就冇事啊。所以即係好彩啊，好彩，不幸中之大幸。咁呢啲意外咧就冇人想發生嘅，所以就叫意外，亦唔知道。總之係千鈞一刻，又咁啱嗰0.00幾秒，我上車，我用個窗邊嚟扶住，我前面個波友佢又上車，咁啊通常佢唔會睇後邊噶嘛，就上完車就扮到門，扮到門。好在佢一架7人車咧就係豐田，咁嗰個膠邊咧好厚啊，個膠邊好厚咧，所以就變咗冇乜事咯。咁就隔咗2、3日咧就冇事啦，唔同啦。咁呢個係朝早咯嚇，我睇睇啲留言先嚇。講咧都好難解釋當時發生咩事，即係咁樣都夾到隻手嚇。OK。如果我去餐廳食，而家瑞士嚇，OK。睇下先，因為我睇唔到自己嘅。就係咁捽，係咁捽壓，係咁壓，係咁壓，係咁捽。咁佢哋中途咧就去油站。OK。咁啊打完波咯喎，打完波咧又係坐翻個波友架車過關啦。咁大家如果知道嘅咧，睇先，我要細聲啲。大家如果過關咧，喺皇崗過關咧，咁就冇乜車嘅。咁我個波友佢7人車，咁去嗰陣時咧就5個人，走嗰陣時咧就另外嗰3個咧佢就自己走，佢哋自己安排走。佢哋好似停多日唔走，咁變咗得我同埋我個波友。咁我係孭背囊㗎嘛，我孭個背囊。咁我就個背囊咧就擺喺後排座位個地下度。咁我就問我個波友啦，我話使唔使孭背囊過關啊？因為去到皇崗嗰度咧過關咧要人要落嘅，車咧就可以直佢嘅。咁我個波友問咗我啦，佢話你個背囊有啲咩啊咁樣？我話得啲衫啦，佢話借啲衫唔使拎啦咁樣。由香港去皇崗咧，由香港上大陸咧就嚴嘅，要乜嘢都要拎晒孭住嘅。但係回程咧，由大陸翻香港咧就唔係好嚴嘅，你個背囊可以擺喺後座啦咁樣。咁我話好啊好啊咁樣。咁當其時我都覺得怪怪地㗎啦。咁啊，我話人喎，咁我有個手袋嘅，嗰啲證件啊、手機啊，就我有個手袋跟身嘅，背囊就係啲衫啊同埋嗰啲鞋襪啊咁樣。咁我個人啊過咗咯喎，過咗之後咧，咁佢架車又過咗啦，咁我就上車啦。咁我上車，我突然之間咧就第6靈感，心血來潮，就叫佢等等，我就落翻車，因為我坐車頭啊嘛，我落翻車就開佢後邊嗰座位個趟門，就想攞翻我個背囊跟翻身，然後再上翻前邊。咁變咗咧，佢好似車我去九龍塘，我就再搭地鐵翻銅鑼灣。咁變咗喺九龍塘落嗰陣時，我就即刻可以飆落車啦嘛，因為我有晒背囊有晒嘢，我就唔使又要開後邊個車門又要攞咁樣。咁佢一開後邊個趟門，唔見到我背囊喎，冇咗我個背囊。我心諗吓，我個背囊咧擺低喺後邊座位㗎嘛。咁我個朋友咧就都好六神無主啊。佢話梗係跌咗啦，我下啲會跌咗咁啊。咁佢話可能係開佢個趟門嗰時咧，我個背囊咧就跌咗出嚟。咁啊，但係唔知係唔係，又唔知喺邊度跌。咁佢咧就好六神無主。佢話你等等，我開車去翻過翻對面皇崗嗰邊。但係佢又翻轉頭，佢話唔得㗎喎，條路唔係咁行㗎喎，咁樣唔知點算喎。咁樣啦，我就好定你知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不如我哋入翻去嗰個出境大堂嗰度問嗰啲公安，問嗰啲管理人員睇下點樣啦。咁佢咧就陪我就入翻去，即係個回鄉證啊，照機嗰度咧就問。咁當其時咧就唔係好多人嘅，因為夜晚睇先，夜晚5、6點啦。
咁用我哋嗰啲有限嘅普通話講，當值嗰兩個咧就唔知我哋講乜，就問邊個唔見背囊啊？你哋兩個係咪一齊㗎？係咪兩夫婦啊？入邊喺邊度跌啊？咁樣問埋啲無謂嘢，咁啊都好慘啊！咁突然之間咧，有一個好高大、好威猛嘅工作人員，又係嗰啲公安海關人員出嚟問咩事？佢識講廣東話喎，佢識講廣東話問咩事？我就話俾佢聽，我話個背囊咧可能喺過關由皇崗過關嗰陣時，嗰架車喺個車嗰道門開咗跌咗出嚟，睇下佢會唔會有喺度？咁佢即刻打電話咧就打翻去嗰邊皇崗大陸嗰邊個海關。咁啊跟住咧佢又唔話俾我聽有冇。咁啊叫我，佢就帶我啦，帶我就行翻去前邊，行翻去前邊咧就去翻照機啊，即係嗰啲手提行李照機嗰部機嗰度前邊，但係咧就企喺個回鄉證閘嗰度，咁我喺度等喎，咁我突然之間見到50碼以外，即係對面咧有個大陸嘅工作人員拎住啲嘢喎，望真，咦係我個背囊嚟㗎，拎住我個背囊。拎住我個背囊咁啊行過嚟，哇！我開心到咧，跟住佢就問啦：你個背囊出邊有啲乜嘢咁樣？咁我話俾佢聽啦，跟住如數家珍啦。我出邊咧有個蚊怕水，有個咧就係噴cold shirt 即係噴 T 恤嗰啲冷凍嘅劑，有條鎖匙咁樣，跟住咧有個包咧有萬金油，有蚊怕水。佢聽咗之後，佢都我一輪嘴咁講入邊有咩啫？佢聽完之後咧，佢都費事開費食啊，就俾翻背囊我，俾翻背囊我咧，我就哇好開心，因為我就係咁鞠晒躬啊！我鞠晒躬，我話多謝晒，唔該晒嘅意思。我淨咧開心到咧好開心。咁即係其實咧我就心諗，我覺得啊，可能係好人有好報啦，因為我平時好人噶嘛，係咪先咧？冇即係好幫朋友噶嘛，同埋冇做啲咩壞事噶嘛。咁呢一個 case 咧，就個天都幫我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我冇第六靈感，冇話要開翻後邊個車門，攞翻個背囊，跟翻個身，然後先坐翻司機位，去到九龍塘，我先至發覺。我個背囊唔喺度，咁就慘啦，咁就冇噶啦，係咪？但係當其時話第六靈感想攞翻跟翻個身，雖然坐得唔舒服，但係都起碼跟翻個身，就變咗咧。到九龍塘落車嗰時咧，我就唔使個朋友俾人抄牌啊，或者要揾位泊啊，要慢慢攞翻啊咁樣。即係我會諗到我個朋友咁樣樣，同埋要快脆啊嘛。咁嗰陣時係相隔咗5分鐘啫嘛，5分鐘咧我就即刻入翻去。問翻嗰啲工作人員見唔見到我個背囊？咁應該而家推測到，因為佢係7人車，個車身好高嘅，趟門，我個背囊咧就擺咗喺個地下嗰度。咁樣佢一趟門一開嗰時咧，佢可能轉彎啊，或者有個bumper 咧，就我背囊嘅凳啊跌咗出嚟咧，咁就俾後邊嗰啲車見到，人哋唔會執噶嘛，俾後邊啲車見到，咁佢過關嗰時咧。就同啲海關講話，嗰度咧地下有個背囊啊，咁嗰啲海關咧就執咗，咁我亦即刻第一時間就要求幫助喺呢邊香港呢邊嘅皇崗口岸，就話俾佢聽，咁佢就即刻幫我打電話去翻大陸皇崗嗰邊嘅海關問，咁啊即刻見到咯，新鮮熱辣啊嘛，即刻揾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真係好又好感恩咯嚇，即係會得失而復得。咁依個朝頭早俾個車門夾咗個手，好彩唔係夾到手指，係夾到呢一個位。夜晚翻香港，個背囊可以過關，中途過關係跌咗落地下度，又可以落得翻。咁啊，即係嗰日咧，一早一晚2單意外咧都逢凶化吉，所以咧。都好開心，即係可以我咪講咯，我話黑開有條路啊，黑開有條路啊，頭碰就黑都可以一日2單咁嘅嘢嘅，所以係咯，所以大家咧
大家咧如果係自駕遊過關咧，嗰啲背囊嗰啲繩咧，最好跟翻身，最好跟翻身你知，唔好擺喺車度，因為擺喺車度咧，個車門一開咗咧，有機會係跌咗出嚟嘅，即係諗都諗唔到嚇。我睇一睇啲留言先嚇，聽聽先，聽聽我自己正話講嗰啲嘢，會唔會大聲咗？睇會唔會大聲咗？因為講講下咧就會大聲，其實唔使咁大聲，但係唔用咪咧又會有雜聲。啊，有一位 PL Line 啊，PL Line，你啱啱而家喺歐洲啊，喺捷克嚟咗蘇黎世啊，你蘇黎世邊度啊？哦，你哋識㗎兩個，Candy One 同埋 PL Line，咁搞笑嘅。你喺瑞士返工？啊，唔係好明喎。零食大王啊，邊位嚟㗎你？啊，明天會更好，你好啊！啊，你哋兩個網友喺度聊天啊，喺我係咪幾好啊？係咪識啲朋友？你喺瑞士返工，你係喺瑞士邊度返工呢？喺蘇黎世定係點樣啊？你喺瑞士做嘢做得好耐啊？你好啊，知星呢？知星呢嚇，你俾啲公仔度，俾啲公仔都好開心噶啦。OK，啊，要唞唞啊，一輪嘴講，我要飲啲嘢，睇下先，聽翻自己。OK，我要飲啲水。呢個咧係 grapefruit 溝 mineral water。咁呢度啲水咧喺水喉水可以飲嘅，有好多礦物質嘅嚇。瑞士啲水係好乾淨。啊，而家4點40幾分啦，睇下先，4點49分，香港都差唔多10點啦。睇下先 ，Apple Pie 啊，可唔可以拍一個 vlog 帶我哋行下瑞士超市？我之前咧幾年前咧有一條片咧喺超級市場入邊拍嘅，拍下咧就有人走埋嚟啦，叫我唔好拍，叫我唔好拍，你知。咁有少少難度嘅，呢度拍嘢咧唔係好方便嘅嚇。咁我睇下點先啦，我睇下點啦嚇，我睇下點樣喺瑞士啲超市，香港啲超市好大嘅，瑞士啲超市冇乜特別嘅。咁啊，我諗你大家想睇啲價錢係咪嚇？想睇下啲食物嘅價錢。咁我要揾一日咧係唔係繁忙時間，咁就冇乜人咧，我就偷偷地拍嚇。咁偷偷地拍咧就變我翻嚟咧就要配音，因為我一路拍一路講嘢咧，人哋會知我
拍嘢噶嘛。咁變咗我翻嚟再配音咧，有好多功夫嚟嚇。我睇下點樣嚇。咁如果拍幾分鐘嘅片都好簡單啫，冇乜所謂，係咯啊。哦唔阿 Candy Wong 同阿 PLI 而家好好傾係咪？咩零食大王咩15少，我真係唔知咩係咩嚟㗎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係咩嚟㗎？啊嗱，如果今次反應好咧，我就可以喺呢一個位做多啲直播。咁因為而家呢一個位我 set 好咗之後，我就知道啲燈係點樣擺啊，同埋啲線點樣拖啊，咁樣就唔使喺出邊。喺出邊咧就係難度高嘅，因為有好多線啊，又有咪啊，又有電話啊，又要車聲啊，又要唔好影到人啊，又要唔好騷擾到人啊，又要個光啊嚇。通常喺瑞士咧，如果風景靚嘅咧，一定係背光；風景靚咧，一定係喺你後邊嘅，你個人就黑㗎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原來咧歐洲女子足球啊，歐洲女子足球決賽咧，原來喺蘇黎世喺瑞士主辦啊，瑞士場館辦做啊嚇。咁但係佢出邊咧火車站啊，好多大地方咧都白搭晒啲台啊，啲人又音樂啊，又飲啤酒啊，又成啊咁樣。好熱鬧啊！咁但係如果我揸車出邊咧泊車咧好麻煩，因為而家瑞士咧佢啲停車場咧好貴啊，收得好貴，同埋街邊嗰啲位咧取消咗好多啊！佢逼你啲人咧唔好揸車，搭火車嚇。咁變咗我而家出省咧我都唔揸車，我揸車啊其實咧就去超市買嘢同埋去球場。我出省咧我都係搭火車嘅。咁我上個禮拜去搭火車出省咧，好熱鬧啊！蘇黎世好熱鬧嚇。咁今晚就係英格蘭對西班牙。咁啊 K 姐咧仲有一樣嘢馬會咧可以買咩足智彩㗎嘛？馬會可以買足球㗎嘛？咁之前咧喺個手機 Apps 度咧，佢知道我個人咧唔係喺香港，佢開唔到啊！佢話你嘅地區開唔到啊，我唔可以投注。咁我咧其實咧就係好慳嘅，我係唔賭錢嘅。但係10蚊、20蚊咁樣咧，我就覺得幾好玩嚇，小賭怡情啊嘛，咁啊好緊張。同埋咧，我係中意睇足球嘅。咁如果你係買10蚊咧，變咗你咧就睇波啦嘛，好好係咪？嗱陣間講下咁樣咧，有朋友話俾我聽，佢話咧你用個 iPad，你開個電腦畫面，用個 browser。開個電腦畫面入去咧就買到波嘅。咁我試咗咧 OK 喎，係喎。咁啊我可以買到啊，用個 iPad 開個 browser，咁咧就可以投注嘅，就唔好用手機。咁係咯，今晚12點啊，香港時間12點，就係呢度時間6點鐘。6點鐘英格蘭對西班牙喺瑞士踢，係啊，上次。德國對意大利啊，都係喺瑞士踢。我幾時翻屋企？唔係，我幾時翻香港？我啱啱先到啫嘛，到咗2個禮拜，我要享受下呢度啲夏天生活啊嘛。同埋咧，我諗大家都冇乜機會嘅。我呢間屋咧好大嘅，即係圍喺香港係講緊二千幾尺，唔計露台，唔計花園。咁係我一個人住晒嚇。咁就係。而家有個新名詞咧，叫做慢活嚇，慢活。咁過多幾個月先啦。係啊，呢個位幾好啊 ，OK 㗎。阿 Maggie 你好啊，我睇下你哋講乜嘢先嚇。
你哋你哋兩個網友傾偈，你哋其實唔係網友嚟嘅，係朋友嚟嘅，識噶嘛？咪 OK。講翻我馬會投注，咁我咧就唔貪心嘅，即係一毫子都唔會貪嘅。咁打個比喻啊，喺香港我住銅鑼灣啊嘛，銅鑼灣咧星期六、星期日或者公眾假期咧，樓下咧鳳崗嗰個位咧就好多人嘅。咁通常咧嗰啲人有啲咩新產品啊，例如啲咩新化妝品啊、新嗰啲新口味嗰啲飲嘢啊、贈品啊、啲送奶茶啊、送果汁啊，咁啲人排晒隊咧就係攞去一個贈品嘅飲果汁。咁啊，通常咧佢就要你個手機咧 scan 佢個 QR code。我呢啲一定唔會做嚇，我唔會係第一，我唔會排隊去飲佢嗰個贈品，同埋我唔會係用我手機去 scan 佢個 QR code，即係我唔會去貪呢樣嘢，所以係冇問題嘅，真係唔好貪，唔貪心嘅，我一毫子都唔會貪嘅，因為總之天生我係唔會貪心咯。咁變咗咧，賭錢咧，即係賭馬、賭波咧，都係最近嘅事。咁但係咧，我係玩10蚊嘅啫。我有個朋友咧，就幾百蚊、1000蚊上落嘅，我就覺得好肉赤啦。我係玩10蚊，咁玩10蚊咧就贏咗9個9，即係譬如10蚊派19個9，攞翻9個9咧，我已經好開心噶啦，我好開心噶啦。但係輸咗10蚊咧，我就吉一吉痛一痛，一陣就冇事啦。但係都係10蚊啊嘛嚇，咁即係當玩咯。咁如果大家有睇我嘅片咧，我睇下先。我臨走之前啊，嗰2個禮拜咧，有一次咧入咗去馬場，入咗去沙田馬場，入咗沙田馬場咧就諗住攞下個氣氛啦，因為嗰日星期六啊，好星期六啊咁樣啊，點知入到去咧，俾我撞到中年好聲音3阿李金海，佢哋成班啊李金海啊，咩詹士丁丁啊，鄭俊弘啊，嗰幾個咧得獎嗰幾個咧喺個台度表演喎。咁我梗係唔哇，即係難得喎，即係誤打誤撞冇諗住噶嘛，入咗去佢有個台表演，咁我就中意阿金海嘅，咁我就拍咗佢片，咁跟住咧我又即係賭馬啦，係咪先？佢嗰陣時係第二個唱啊，咁唱完4點幾鐘都仲有成5、6場馬賭，咁我每一場咧就買10蚊，買10蚊咧，但係嗰日咧到最尾咧我都輸咗70蚊。輸咗70蚊，咁我都好開心。70蚊，我覺得俾我消磨咗玩咗成個下晝，同埋個氣氛非常之好咯。我下次翻香港咧，我會入多啲馬場噶啦。我個朋友帶我去，佢教我點樣去。我見到咧好多單身嘅女仔咧，打扮得好時髦嘅，都自己入去馬場嘅。咁其實嗰個氣氛非常之好咯，同埋喺個終點嗰個位咧，嗰啲馬跑過終點嗰時咧，嗰個熱鬧咧係好正嘅嚇，瑞士冇呢啲嘢㗎。咁而家我就知道啦，原來咧我用個 iPad 開咗馬會嗰個網站咧，就係可以投注嘅。咁我陣間咧就會投注。咁我而家咧有個新嘅方法，投注波咧我就買10蚊，主客和即係贏同埋輸。咁10蚊咧主客和，咁我就買冷門嗰個嘅，買冷門嗰個咧博佢派彩多啲，係咪？輸就輸10蚊，但係派咧可能10蚊可能派翻50幾蚊，你知？咁我又成晚都好開心噶啦。我再睇睇留言先嚇。係啊，香港好熱啊！法國同挪威生活係咪？唔使香港電視77台做直播唔使㗎，我喺馬會嗰個電腦版嗰度咧可以睇直播㗎。多謝你啊 ，Candy， 多謝你啊 ，Candy 啊 ，Candy Wong 多謝你啊嚇，你係我 fans， 多謝你啊。啊哈！你15小嗰度好多粗口㗎，我陣間直播收咗之後咧，我入嚟睇下你個頻道叫咩嘢？15小啊？叫乜嘢？
多謝你啊！嗱，誒今日洗咗頭啦，係咪洗咗頭、吹咗頭啦？同埋個打燈啊，打燈咧打得幾好嚇。咁我係化咗少少mascara 嘅啫，少少 mascara。識我朋友都知道咧，我係唔化濃妝嘅，我又冇黐假眼毛嘅，我啲眼毛係真嘅，所以我好開心，好多人都羨慕我隻眼毛係真嘅嚇。咁我淨係搽少少防曬嚇，冇化濃妝㗎。我仲有一樣嘢，我到而家都係堅持拍片影相係冇用美顏，係完全唔用美顏嘅，係真面目見人。咁咧，淨係少少執一執啲光暗位嘅啫。即係到而家，我覺得都仲未需要用美顏咯。多謝你啊 Apple。你 PLI 你係喺捷克啊，定係喺瑞士咧？正話你個留言話你喺瑞士工作，咁你而家又話喺捷克，咁你係喺瑞士，咁你喺瑞士喺邊度做工嘅咧？喺邊個埠咧？嚇！你可以去我個 Facebook，我個 Facebook 咧有個叫瑞士 Kit 姐，你揾瑞士 Kit 姐，咁你喺嗰度咧，你 PM 我啊，你留個 message 俾我嚇。咁如果你係好近嘅，咁樣大家可以飲杯茶咯嚇，多個朋友咯。好開心啊！大家而家36個人，大家都中意我呢一個景，係冇舒服咧呢個景。後邊咧就有個廚房，我個飯台，我個電視機，有個梳化位。咁我就諗緊好遲啲可唔可以用第二個景？不過咧，如果用嗰啲景咧，就睇唔到個湖景，睇唔到個風景。我有一兩次咧就喺出邊嘅，喺出邊個露台，但係咧一係就好熱，一係就好凍嚇。同埋出邊有車聲咯，同埋有陣時嗰啲人放狗咧，同埋講嘢咧好應聲嘅。而家呢度幾好嗱，咁我正話咧就講咗我喺香港誒最尾個禮拜發生咗咩事，仲有一單嘢好好笑嘅嚇。明天會更好就知㗎啦，我想講咗好耐㗎啦嚇。咁咧睇下先，好唔好講咧？都好啦嗬。而家我做咗幾耐直播啊？有一單嘢又係好好笑嘅，又好我覺得應該同大家分享。我做咗幾耐直播啊？有冇人話俾我聽啊？睇下先。都成個鐘頭㗎咯喎，定係留翻下次咧？做咗54分鐘，差唔多成個鐘頭㗎咯喎，定係留翻下次做直播咧？做直播講咧嚇留翻下次啊，可能咁下次有啲嘢講。嗱，你呢個問題咧非常之好。咁其實我就盡量就唔係好想講自己嘅私人嘢，因為好驚俾人網絡欺凌。但係你呢一個問題咧，我可以答你。我咧就係冇宗教信仰，但係咧我係讀女校，天主教，由天主教幼稚園、小學、中學，我哋拍過一條片，可以話俾大家聽。我係讀聖母書院，大家上網搜尋可以知啫。聖母書院咧就喺鳳凰新村慈雲山嗰位嘅，好大嘅，成條街都係嘅嚇，係女子聖天主教天主修女學校。我係幼稚園、小學、中學，咁你加下啦，2年加6年8年，8年加5年13年，我係13年讀天主教學校嘅，但係我冇領洗，我唔係天主教徒。咁我當其時咧，我係考9科會考，嗰陣時有會考9科嘅，我考多科聖經，我聖經咧係攞 A 嘅，我聖經係攞 A 嘅嚇。咁咧但係我係冇宗教信仰，但係咧我係好尊重，我係好尊重其他嗰啲人嗰啲宗教嘅，即係譬如佛教啊、基督教啊、回教啊、道教啊嗰啲，我係好尊重嘅，我係唔會批評人哋啲宗教，我係好 respect 人哋嘅咁樣
所以就係咁咯。咁你仲有少少話俾你聽點解咧？你睇睇你個留言係咩啊？你個留言話我個心態好正能量。其實咧係有經歷嘅，每個人都係梗係發生咗啲事咧，令到你個人咧就成長啦，睇嘢睇闊啲啦。咁我咧係一個有經歷嘅人嚟嘅。咁我都其實都想分享俾大家，不過留翻下次。我要組織下，要寫低啲重點啊，然後咧就跟住嚟講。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亂啊。咁一個人如果佢係有經歷嘅，有經歷得嚟咧，佢係會改進啦，會識諗啦，同埋會識向前看啦。咁你就會個人會正能量啦。我係一個好有正能量嘅人㗎。咁我成日都掛喺口邊㗎，錢解決到嘅問題就唔係問題，最緊要個健康。咁好多時咧，好多嘢唔開心啊，或者唔好諗佢咯嚇。即係譬如有陣時啲朋友講嗰啲是非，是但啦，冇問題嘅嚇。我做翻我自己嚇，是非人哋有人哋講啦。咁人哋用嗰啲字眼啊咁樣，我正話都講過啦。即係如果嗰個人佢係唔即係睇嘢係睇好窄嘅，同埋佢係唔會考慮到易地而處嘅。你做一件事，你話嗰個人係奄尖，但係咧調翻轉頭咧，佢係有要求，佢係想件事做好啲，咁變咗係唔同觀點嘅角度咯。嗱，打個比喻啊，譬如我啲朋友都知啊，我係永遠咧嗰把頭髮咧係紮到好整嘅嚇，夾起頭髮嘅，或者紮髻。咁我就算我住銅鑼灣啊嘛，就算我落街超級市場買嘢，我都紮把頭髮嘅，我唔會披頭散髮，即係唔會話好似瞓醒啊咁樣樣企企理理嘅。同埋咧就戴珠仔耳環嘅，通常我都戴耳環嘅，即係咁企企。咁我覺得呢啲係對我嘅尊重，同埋我係咁噶嘛，我係要個人係要企理噶嘛，即係要隨時都會見得人咁咯。咁如果你嗰個人佢係諗得係歪咗嘅，佢覺得你做乜事咁奄尖啫？落街啫嘛，落街超級市場打個轉就翻上嚟啦，使乜化晒妝啊？使乜 set 個頭啊？着翻好件衫啊咁樣，佢會覺得你奄尖嘅喎，求其就得啦咁樣。我就覺得我係有要求咯。我拍片咧，我好有要求嘅，影相都係，即係我希望咧就做到最好，條片係最好俾人。咁但係好多人嘅眼光睇咧，就唔需要搞咁多嘢，拍就拍啦，求其啦。但係我係過唔到自己個關啊嘛。咁咩叫靚咧？因為我係金牛座嘅，我5月8號出世係金牛座。金牛座啲人咧係完美主義者，係中意靚嘅嘢嘅嚇。咁而我咧天生咧，你拍條片係點樣拍，個鏡頭點樣攞，咁變咗人哋嗰啲唔識嗰啲嘅係覺得你做乜事咁奄尖啫，係嘛？咁我覺得做多一步啫嘛，做少少出嚟嘅效果係好嘅，你唔會覺得後悔嘅，唔會覺得早知咁。喺我個字典入邊咧係冇早知嘅，因為有早知冇乞兒，即係其實你話早知係俾自己一個藉口。即係如果你去做一樣嘢咧，係之前你係要有預備功夫啦，你要知道自己做咩啦，同埋你要知道你自己嘅能力，你嘅能力去到邊，做唔做到？做到咧，你係要預備功夫，你嘅能力得，同埋你要有把握、有自信、有信心。到做完之後咧，可能你失敗，可能你成，但係如果你失敗咧，你唔會後悔。因為你係盡咗力啦嘛，你預備咗啦嘛，你係盡咗力，但係可能環境因素啊、天時地利人和啊，嗰件事係唔成功嘅，但係你唔會後悔，你唔會覺得早知我咁啦，早知咁樣，我係冇早知呢樣嘢㗎啊。咁變咗做每一件事咧，我都係好有信心嘅。我嗰日咧同個朋友食飯啊，喺瑞士識咗成20幾30年嘅朋友，佢約我食飯。咁佢呢個係男士，係 Malaysian 嚟嘅，係馬來西亞人嚟嘅。咁佢同我傾偈，佢話你個性格咧係好特別嘅，女人嚟講。咁佢用2個字，佢話我咧係好有自信。
佢話 You have so much self-confidence。我好有自信。我話係啊，你嚇咁我係有自信嘅人，咁你先至係做到事噶嘛。即係唔好話做大事，你係做到事啊！即係我係唔係一個婆人嚟嘅咯。咁變咗唔係婆媽人，做嘢有自信。咁但係咧好多時咧，人哋嘅眼中咧就會覺得你好巴閉咩？你好叻咩？你咁虛無，你咁奄尖咁樣。咁但係呢啲係人哋睇咯，因為佢喺你係一樓二樓，你喺一樓地下二樓，你喺地下睇嘅嘢咧就睇翻地下嘅嘢嘅啫。你喺一樓你望落地下咧又唔同，你喺二樓你望落去一樓望落地下咧睇嘅嘢又唔同咗，睇闊咗睇開咗嘅。咁變咗係睇你個位置喺邊度，同埋你本身嗰個條件，同埋你本身嗰個性格。你個成長路程啦，你個教育啦，你個人睇睇先嚇。睇下先，睇睇啲留言。嗱，你日日都數住係咪？日日都數住。多謝你入嚟留言啦。係啊，成幅畫一樣啊。係啊，成幅畫一樣。轟龍娃拉係什麼？哦，個網站叫轟龍娃拉。OK，我陣間食飯嗰時睇睇嚇。轟龍娃拉好多粗口㗎，我好似有次立過，好多粗口嘅，好似係啊，係啊嚇。咁樣睇下先，而家都做咗哇個幾鐘頭啦。OK，哇口水都乾埋，要飲啲水先。嗱，如果今次個反應好咧，咁我咧就可能做多啲直播，做密啲直播，咁啊吹下水嚇，乜嘢都噏下，咩都講下，咁呢個位咧就好靚啦嚇，呢個位好靚，咁我就而家知道點樣打燈啦嚇。咁啊，其實做直播咧就要有話題嘅，但係咧我又唔想講政治啦，又唔想講是非啦，咁啲話題都諗到咩就講咩咯。我又冇台詞，又冇打稿，又冇寫稿，咁啊睇下大家中意知道咩嘅，咁就留言問下我咯。就好似正話咁，佢問我有冇宗教信仰，咁我就又可以答好多啦。問宗教信仰同埋我個正能量係點樣嚟嘅？咁其實我嘅經歷咧，其實有一啲咧，其實都好得意嘅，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嚇，同大家分享嘅。咁但係我驚我有啲嘢係唔記得咗，即係好多年前嘅，變咗啲細我要睇下先，我要坐喺度，然後咧就將啲嘢咧先後次序寫一寫，咁就啲 points 啊，即係啲重點啊，咁睇住就講翻以前啲嘢。咁其實有一樣嘢就一定嘅，我喺2016、17、18年睇先兩年喺旺角西洋菜街嗰2年咧，我係經歷咗好多，學咗好多嘢，造就到我今日係咁正能量，因為係真係經歷咗好多嘢，學咗好多嘢，尤其是係香港地道嘅文化，香港人點樣同香港人打交道，香港人嘅相處，我係喺嗰度學咗好多嘢，到今時今日咧都係受益嘅。咁變咗咧，我係雖然我喺瑞士住咗30年，同埋我個生活圈子咧係另外一班人嚟嘅，咁但係變咗香港人典型嘅香港人咧，我都知道點樣去相處，同埋點樣去去結交咯嚇，唔會俾人呃咯。其實唔會俾人呃，最緊要咧就冇貪心。我係唔貪心嘅人嚟嘅，真係一個唔貪心嘅人嚟嘅嚇，唔會貪嘅。因為我覺得好多即係冇嚇，即係人哋無啦啦送嘢俾你，梗係有目的嘅。我係唔會貪嘅嚇，我係全部都係自力更生嘅。
OK 啊，扮靚。Apple Pie 好多問題喎。嗱，我陣間會寫低你啲問題，留翻下次答你，好唔好啊？嚇，俾個女人蝦我，唔係一個女人啊，好多人蝦我㗎，好多人蝦我㗎，而係我係唔知道啊，後期先知道嚇，咁所以就變咗咧，造就到我係直情係俾人哋搞咗2年，我都唔知人哋搞我，所以好得意㗎，係嘛？因為揾一個藉口幫人哋打圓場啊嚇，咁變咗我覺得唔係一回事咯，冇嘢咯嚇。你都睇到我好耐喎嚇，你知道我俾人蝦，你有睇見嚇？而家叻緊，而家唔係叻緊係嘛？睇下先，冇問題啊！我用 WiFi，而家冇叻緊。OK，睇下先，而家都做咗成幾個鐘頭啦，唔好做咁耐啦，留翻啲話題下次講嚇。咁而家有30位朋友，咁大家香港好熱㗎，我呢度就天氣咧2度嚇，朝早13、14度，咁濕度咧60幾70，冇汗出嘅，好舒服。咁K姐翻嚟咧1個禮拜咧就打2次波，我喺球場咧都好慘㗎。因為咧，我住呢度咧，最近嘅球場咧，我係要翻山過嶺啊，係咪咁講啊？即係我要扮過個山頭，扮過個山頭咧，揸車咧係好危險嘅，係開80公里上山，嗰啲路咧係9曲13彎，好多急彎，同埋佢係單線雙程，即係你咁樣行咧，呢邊對面咧，同埋呢對面車頭咧，呢條路咧係因為佢係捷徑嚟嘅，係嘅，咁啲貨櫃車咧。有時過晒界嘅，同埋咧係行80，你諗下係好危險嘅。咁但係我都好熟，要行呢條路行40分鐘，跟住再行公路去第2個省。我哋咧呢度叫做 Canton 啊，Canton 係去第2個 Canton，呢度係蘇黎世嘛。我要去第2個 Canton 叫 Zug，喺瑞士嘅中部嗰個球場打波。咁變咗咧，我一定係要肯定100%個天氣係好，我先去嘅。嚇，如果唔係咧，我行40分鐘。再40分鐘翻嚟嘛，嗰條路係好辛苦嘅揸得，咁變咗如果係去到落雨打唔到波，我就覺得好失望咯嚇。咁但係so far到今日翻嚟2個禮拜，我每個星期都打咗2場波，都冇問題。打完波就落雨啦，所以好似今日咁樣，今日全日都會落雨，陣間又會落大雨噶啦。咁所以差唔多啦嚇。咁我正話嗰啲問題咧，我會抄低咧。我下次直播再同大家多謝你關心啊，多謝你關心啊。係乜嘢都有人講㗎啦，冇乜所謂啦。OK，拜拜啦。見啦，再見啦，再見啦，再見啦。俾大家再睇睇啦，咁樣嘅。如果我坐呢個位，下次見啦，星期日快樂啊！